我就叫咗嘢食啦，但係嚟緊咧就開始操人館嘅呢個減肥挑戰大賽。你睇下嗰邊，我等緊嘢食嗰陣時，佢已經嚟咗一座山咁多嘅飯啦。呢個係正常 size 啊！呢個係佢平時早餐個 size。係少嘅，小飯。呢個已經小飯咗㗎啦，對佢係啊！㗎。哇！睇下佢，哇！小林經食。哇！佢碗飯係冇汁嘅喎，仲要。係啊，碗飯冇汁㗎。啊，真正係佢平時食飯嘅速度嚟㗎咋呢個。佢冇特別快啊！我都唔知佢講佢講乜嘢。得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唔使急，慢慢嚟。我擔心你。最後一條直路啦。嚟緊非常之準啦！參賽者，哇頂！好，完成咯係嘛？好，最後一下。嗱，鏡頭一轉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放鬆嘅現場啦。呢個需要減肥真係啱寫嘅。係啊，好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記錄翻挑戰者今日第一日佢情況有幾惡劣。嚟大家睇睇嘅挑戰者啊，係啊，究竟佢幾多磅咧？哇191磅嘅。191磅。好。哇，好啦，咁咧呢個參賽者揚言啦，要喺呢個農曆新年之前咧要減到至少30磅嘅。至少啊！睇下，嗱，俾個側鏡佢，哇！幾咁威猛嘅肚腩，度下佢而家腰圍幾多寸先？好，腰圍幾多寸先？使唔使度㗎？屌兩條粉腸，好識度。呢邊，度頸就識啊嘛，度腰唔識啊。嗱，起碼36啊，起碼36寸。咁幼嘅。好，記錄咗佢咁恐怖嘅實質數字之後咧，咁我哋問下我哋挑戰者，你諗你哋一個禮拜之後係減幾多先？12磅到啦，一個禮拜。12磅，一個禮拜12磅。頭一個禮拜減得好快嘅。係嘛？係。好，哇！好有自信嘅眼神啦，我哋就俾呢啲機會啦。我哋咧每一日都會 update 佢嘅減肥情況嘅，記住留意我哋啦。